Hello，係大家好，歡迎收睇《高快自由飛行》。咁今條影片咧，我哋選擇嘅城市咧就係、即係唔再係日本，因為今次我哋想試下去韓國。咁就我哋今次嚟咗一個韓國嘅城市，就係叫首爾嘅。咁首爾呢個城市我都係第一次過嚟啊，因為之前我淨係去過韓國嘅呢個釜山同埋濟州，都未試過首爾，咁所以算係一個初遊首爾嘅體驗。就我哋會去6日嘅，今次就咁都即係特登就揀咗8月尾呢啲時段啦，都係臨尾嗰啲時間先去嘅。咁另外大家點解即係問點解我咁中意即係頭先咧？因為我搭Hong Kong Express 啦，咁就揀咗班晏晝機嘅。咁晏晝機嘅優點就係、如果你即係咁啱啦冇雲嘅情況之下，你就可以見到一個非常之漂亮嘅日落嘅。咁頭先都影到啦，就都算即係見到日落啦咁就去到夜晚就降落咁樣樣。咁我哋依家先出咗去城市先，就大概陣間會搭的士嘅咁就依家過咗關先，咁就再睇下點樣樣啦。咁就出到去城市再同大家分享。之前咧就有喺我自己 IG 嗰度問過，即係大家究竟我會去邊度旅行嘅。咁就其實因為俾咗嗰2個 tips 之後，大家都係揀翻首爾啊。咁所以就係咯 ，anyways 啦。咁就我哋依家嚟咗酒店 check 咗 in 先，咁就中意嗰一條嘅小心理台，所以3號曲嘅去埋個 YouTube 中製唱師睇視頻，以前馬上開就依5晚咧喺首爾都會住呢一間酒店嘅。呢一間酒店叫做 L7 雲大酒店，呢度咧就係佢個 check-in area 嚟嘅。咁就因為我哋揀呢間酒店，即係因為佢方便啦。呢度就啲距離啲景點都非常之近嘅，即係都比較方便。咁呢度其實 L7 雲大酒店咧，由首爾仁川機場我哋搭的士，大概都唔使1個鐘嘅，比我想象之中仲快。咁就嚟到呢度嘅，咁呢度都方便，下面都有餐廳啊、便利店啊、嘢買嘅，咁所以都唔使擔心即係肚餓嘅。咁我哋陣間攞咗房之後就落去食嘢晚餐。好啦，咁我哋嚟個 room tour 先，好快。咁我哋依家 L7 嘅雲大酒店，呢度係廁所啦，入到嚟就係個企缸，跟住洗手盆喺依度。另外座廁有日式嘅免治馬桶嘅，咁都算好嘅。咁就跟住呢一度咧就係、啲杯啊、個吧啊咁樣嘅 mini bar， 不過我諗呢啲嘢要俾錢嘅。有個 welcome snack 啦咁樣樣嘅，另外熱水壺，跟住呢度夾萬仔，跟住下面咧就係、個雪櫃。雪櫃俾咗3支水，非常好。另外呢度3胚床，咁就都算好。另外呢部電視啦，電視 size 算正常。跟住呢度一張凳個台嗰個位置啦另外有俾咗呢個耳塞啲資訊咁樣樣。呢度就係個3胚床，咁就俾個景大家睇下先。呢度就係我哋房間個景啦，冇乜特別，就望住出去其他高樓大廈。咁就今日嘅我哋嘅 room tour 先嚟到呢度先，咁我哋就依家落去食嘢。頭先講嘅嗰個 snack 咧，即係我頭先講要俾錢，原來佢係免費嘅，即係 welcome snack 嚟嘅。咁就你可以免費食嘅，咁就依家去食嘢。咁其實酒店行去間燒肉店咧，就唔需要好耐時間嘅，即係就幾分鐘已經到㗎啦咁就另外同埋今日咧，因為我哋到埗咧，依家已經夜晚㗎啦。咁其實咁所以咧，我哋唔會即係去咁多景點。咁我哋食埋個晚餐，可能行下便利店，跟住之後就返酒店休息。咁我哋聽朝就直接開始展開我哋嘅行程啦。
就同大家講翻頭先嗰一間嘅燒肉店啦，話真係第一晚咧已經感覺到非常之滿足啦。咁因為咧頭先嗰間燒肉店咧就即係佢嗰啲燒肉咧係即係比香港嗰隻係完全唔同。你一嚟到韓國食嗰啲燒烤嗰啲燒肉咧，啲肉係好明顯地係好食好多啦，同埋佢嗰個燒咧係有人幫你燒嘅。燒完之後咧，佢食落去係入口即溶嘅。咁佢會問你即係要 medium 啊定係點樣樣 medium， 即係大概70% 到已經可以食到，唔需要即係叫佢整到全熟，因為會硬嘅。咁你去到 medium 嗰個位medium 到咧，咁佢就已經好好食㗎啦，食落去係入口即溶嘅。咁就即係都非常之好食嘅一餐啦。咁都啲肉係入口即溶之餘咧，另外啲係唔會即係唔會好硬嗰隻咯。即係都食落去啲肉係非常之軟嘅，好有味道嘅。咁佢另外咧個餐咧就跟埋一個，最後就有個泡飯啦。咁就泡飯就即係都普普通通啦，但係都 OK 嘅，係少少辣嘅啫，但係唔會好辣嗰隻。有薯仔啦，有啲菜啊咁樣樣啦，肉啊咁樣樣一個湯入面嘅。咁整體嚟講非常之滿足，可以推薦呢一間燒肉店俾大家嚇。位於呢間雲大酒店行幾分鐘到已經到㗎啦，咁就推薦呢一間俾大家。咁我哋依家就繼續喺度行一行先，翻酒店之前，咁就我哋嘅目標就係過嚟首爾咧，就係為咗 shopping 喺度掃街啦。咁依家都係周圍行嘅啦嚇。行下咧就俾佢哋發現咗一間香港食堂、香港茶餐廳啊，幾搞笑啊！香港嘅港式茶餐廳啊，位於呢度首爾都有。Day 2，大家早晨，咁我哋嚟到首爾之旅嘅第二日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因為今日天氣咧就比較陰陰天，同埋有少少毛毛雨，今朝都落咗雨啊。咁所以個地下係件濕嘅。咁今日咧，我哋就唔會去即係樂天世界嗰啲，應該都唔係落雨嗰度，即係去㗎啦。咁就睇個天氣預報咧，即係聽日好似都有雨，跟住後尾嗰3日咧就會即係陰天咯，就冇雨嘅。咁就依家 anyways 啦，咁我哋今日會去明洞嗰度先嘅。咁得閒嘅話再去啲行下街啊咁樣樣嘅。咁就我哋依家去咗食早餐先。咁就依家事不宜遲啦，我哋就開始去我哋嘅餐廳。嗱，咁所以點解我咁推介住雲大 L7 呢間L7 雲大呢間酒店？就係因為佢啲位置都幾方便下，有便利店，有條商店街啊，呢度仲有梳餐廳啦。咁就都即係算係幾方便嘅，行幾分鐘已經去到好多地方嘅，其實係啊。依家我哋過嚟食依間咧，就當埋午餐啦。食依一個人參雞啊！咁我哋就入去啦。好，咁我哋就啱啱出咗嚟啦，啱啱就食完呢一間嘅人參雞啦嚇。咁就8年嘅土種啊嚇，呢個雞湯啊參雞湯。咁就總括嚟講咧，我覺得係個人參雞 O K 嘅，幾好食嘅。咁就嗱個人參雞咧，個雞係食落去幾嫩滑嘅。另外啲湯啦，同埋仲有個糯米飯係包咗喺個雞入面啊。咁就糯米飯都算係軟嘅，好食嘅，湯都好飲嘅。咁就總括嚟講，我覺得呢間人參雞都推薦俾大家啦嚇。就位於L7 雲大酒店，行幾分鐘嘅，都係喺嗰邊嗰個酒店一路行過嚟，嗰個馬路行過嚟就已經到㗎啦。購物咧就已經開始咗啦，因為我哋已經嚟到入面呢度其中一個小型啲嘅商場啦，定唔知百貨咁樣樣。喺度周圍行下睇下啦，咁呢個都算係一個購物嘅地方嚟嘅，即係有手機殼啊、飾物啊、啲手信啊、遮眼鏡啊、太陽眼鏡，全部都有得買。嗰度有 Muji 無印良品啊、啲衫鋪啊嗰啲，其實都幾多層喎呢度啦，呢度上去仲有嘅。嚟到呢一間 Cinnamoroll 嘅 cafe 嘅肉桂狗嘅餐廳啊，咁
咁就過嚟當坐一坐，食啲嘢，飲啲嘢。嗱，咁咧我哋今日就唔去明洞咧，因為即係啲時間實在太趕啦。咁我哋等最後一日再去明洞。咁依家我哋主要喺宏大呢度行下先，嚟到呢一間叫大嫂 Daso， 咁就過嚟行一行啦。其實呢一間咧就主要咧佢係類似即係百貨公司咁樣嘅啫。咁就佢有最高層呢度係9樓嚟嘅，9樓主要賣呢啲係啲沙煲冷餐啊，啲日常嘅用品啊咁樣。咁3樓就係玩具部嗰啲啦，買玩具嘅。呢度主要都係啲日常用品嚟嘅，喺9樓就。今晚晚餐咧又係食韓國燒烤啊，韓國燒肉，就過嚟呢一間食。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fighter. Footsteps even lighter. Doesn't mean I'm over, 'cause you're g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ronger. Just me, myself, and I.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咁我哋咧就啱啱食完嗰一個嘅燒肉店啦嚇，即係又係 BBQ 嗰個店啦。咁又係非常之好味嘅，又係即係咁講啦嚇。因為嚟得韓國咧，嗰啲肉咧一定會即係無論係豬肉啊、雞肉啊咁樣咧，都會係牛肉啊嗰啲都會係好食過香港嘅，咁一定啦。嚟得呢啲地方食就係最緊要韓國燒烤啊，大家記得一定要食。咁就都冇乜缺點㗎啦嚇，非常之好食啦。咁就係咁，我哋依家咧就其實都係喺度行街嘅，即係就掃下街買下嘢，跟住買啲宵夜翻去酒店食，就咁樣嘅。咁跟住至於聽日我哋就會去個水族館嗰度嘅嚇。咁就我哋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先啦。中意嘅話，依然記得小心你隨出去3號風嘅係咪咧？記得香港嘅 YouTube 中嘅長先睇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